咁多位朋友 ，Get Just With Me 又嚟啦！咁今日咧香港係非常之美好嘅天氣啦，17度。咁我都知咧好多嘅你哋咧聖誕嘅時候咧會過嚟香港呢度玩嘅，所以咧今期做翻一個好適合香港而家天氣嘅 Get Just With Me。首先咧就係一件黑色嘅 top 咧，有少少透視咁，所以有啲小性感，同埋咧佢係好合身嘅一個設計，跟住彈力又好大，我好中意呢一件咁樣嘅高領咯。跟住咧下面咧就襯咗條白色嘅短裙仔，但係其實佢係褲裙嚟㗎，所以咧佢安全得嚟啦，又可以顯到隻腳咧好長，跟住加翻個黑金色嘅皮帶呢一個位啦，加多啲玩法。如果唔係咧，咁樣黑白灰嘅顏色啦，可能有少少太 plain 啊。跟住到飾品啦，戴翻呢一條不規則嘅珍珠頸鏈先，喺個造型咧好特別嘅同時咧，呢一隻咁樣嘅巴洛克珍珠咧，佢嗰種不規則咧，你睇下係好有設計感㗎。哇，好多巴厘毛啊，大佬！搞唔掂，屋企有動物咧，真係黑色衫全部都唔要得。耳環方面啊，就嚟翻個愛心㗎啦。我好中意呢一隻咧，佢係好有女人味嘅同時啦，跟住又好有少女心，喺乜嘢場合戴咧都會好好睇㗎。而且咧，我好中意佢耳塞呢度咧係做咗一個咁樣嘅小方糖嘅設計㗎，正，我中意。外套方面咧有兩件，唔知點解嘅，都係大家幫我選擇啦，好冇？呢一個咧就係有撞色效果嘅小棉褲啦，效果就係咁嘅。跟住咧就到黑色嘅風褸啦。咁呢件咧，我覺得係嘥一點點，同埋咧呢個長度同個短裙咧係有個好大嘅對比嘅，好似係呢一個好睇啲。跟住咧就到我哋嘅boot 啦，我想講香港呢個天氣咧，着短裙短褲啦，再襯埋個 boot 咧，簡直就是一絕！我告訴你。咁同埋咧呢一對 boot 咧，我揾到好啱嘅咧，就係側邊有個少少嘅構造點綴啦，唔會太悶啦，成個都黑色。同埋咧，我好中意佢個筒圍咧，係超級無敵闊㗎。筒圍比較闊嘅話咧，望落去隻腳咧會顯得更加柔。最後尾咧，加埋個屬於冬天嘅驚皮手袋，係擺翻去正中間先個扣。是但啦，冇所謂啦。咁樣咧，我哋就可以出門口啦。噔噔噔噔噔噔，拜拜。